好，我哋開始今晚個門徒會翻嚇。咁今晚咧，我哋去到醫事實課啦，都行咗大半啦。我哋去到第7課啦。咁其實咧就3課，我哋就完咗成個36課。咁係啦，我都最近問緊牧師，應該下一步我哋行咩？講啲咩啊？講經卷啦，定係話講一啲神學嘅嘢咁樣嚇？我等緊佢覆我。咁今日講夫婦嘅醫治啦。其實我哋教會有好多唔同嘅人嘅嚇，即係有已婚嘅又有啦。有離婚嘅有啦，或者未婚嘅都有啦。同埋好多唔同嘅夫婦有唔同嗰個嘅關係咯嚇。有啲關係咧就好幸福美滿嘅，有啲關係咧就好緊張嘅，甚至有啲關係咧係好敵罪嘅。咁最慘就係有啲關係咧就會冇，連愛都冇嚇。咁但係聖經好緊要一樣嘢講就係咩咧？我哋個婚姻唔單止話要唔係話美滿嘅婚姻就一定係一個祝福。亦都唔係話我哋一個唔好嘅婚姻咧，就一定係一個咒詛。意思係話咩咧？其實我哋要通過呢個婚姻，其實婚姻都係短暫喺地上高，我哋始終有一日個配偶或者自己都會離開呢個世界。但係究竟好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個生命，我哋一生裏邊所經歷嘅，可唔可以留落嚟咧？留為下一代做一個見證咧，同埋咧成為上帝一個永恆嘅一個嘅榮耀咧嚇。咁聖經咧其實唔係高舉人嗰個婚姻狀態。係高舉耶穌基督，佢好似撒瑪利亞婦人都係啦。我喺講約翰福音都講過，咁佢都係有5個嘅丈夫係嘛？而家有嗰個丈夫都唔係佢嘅丈夫嚇，所以佢係犯緊呢個奸淫嘅罪，所以佢係一個係自卑嘅裏邊咯。常常咧佢喺一個羞愧嘅裏邊啦，佢要特別有啲時間中午冇乜人嘅時候咧，先去嗰個雅各井旁嗰度打水。但我感恩就係佢喺個井旁度遇到佢永遠嗰個嘅丈夫，遇到耶穌嚇。讓耶穌咧將個福音傳俾佢嚇，講活水讓佢明白。讓佢明白咗之後咧，佢知道咧係用心靈誠實去敬拜主，亦都唔係基利心山去敬拜，亦都唔係耶路撒冷。所以佢就好開心咁樣遇到呢個彌賽亞，就去咩啊？去傳福音，讓成個城嘅人咧都復興啊，將呢個福音帶咗俾佢哋。又記唔記得耶利哥城又拉合呢個妓女嚇？佢本身係一個妓女，但係咧因為接待約書亞嗰2個探子嘅時候，佢嘅一家人或者佢哋嘅親屬都因為嗰次接待嘅時候咧，就得到嗰個拯救。所以雖然佢係一個呢啲好似係罪人，但係咧喺當中咧佢都係咩蒙恩啊？蒙上帝嘅拯救。又好似嗰個抹大拉瑪利亞記唔記得啊？就係第一個去耶穌復活之後顯現俾佢見到嗰個嘅婦女。咁有人話佢就係俾7個鬼附住嗰個啦，同埋咧佢就係可能係約翰福音第8章嗰個俾人捉到犯奸淫罪嗰個嘅婦人。但係佢喺成件事裏邊，佢係蒙恩嘅姊妹，因為耶穌一顯現嘅時候，第一個就向佢顯現。外邦女子路德都係一個例子啦嚇。佢去咗嫁咗之後，佢成為寡婦，佢跟住婆婆翻去到呢個以色列嘅地方，遇翻佢嗰個真正嘅個嘅將來要為上帝為佢預備嘅丈夫就係波亞斯，所以就最後就成為大衛呢個聖君嘅一個曾祖母。所以咧好多唔如意嘅，或者喺個婚姻狀況唔係一個理想嘅裏邊，上帝都可以咩喺當中得着嗰個榮耀。咁比較好嘅例子就係咩咧？就係亞伯拉罕同埋撒拉啦嚇，呢一對多國之父多國之母。一陣間我哋會再詳細少少講。另外就新約裏邊幫保羅守一齊嘅同工啊。阿基拉同埋呢個百居拉嚇，呢對夫婦咧就為咗保羅咧連自己嘅生命都可以擺上。咁唔單止保羅受益，好多外邦嘅教會都因為呢一對夫婦受益。所以其實一對蒙恩嘅夫婦咧係帶俾教會好多好多嘅祝福。所以唔論佢哋嘅條件係點樣，佢哋每個故事背後咧都其實都係愛高舉耶穌基督，高舉上帝。所以人生我哋無論我哋面對咩問題嘅時候，我哋要為咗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去存在。就係為咗福音嘅目的嚇。我哋夫婦相愛，如果就係喺個愛嘅裏邊，冇為到福音嘅緣故咧，就好似新約記唔記得喺《使徒行傳》有一對夫婦一齊死亡啊？就係呢個呢個亞拿尼亞同埋呢個撒非拉，佢哋就因為欺哄聖靈，大家合作嘅時候，就喺彼得面前咧，就一個倒閉，佢完咗個屍體拖出去冇幾耐，第2個入嚟嘅時候又倒閉咗，所以一齊嘅滅亡咯嚇。好緊要一樣嘢，我哋個婚姻，我哋全部都係要係高舉耶穌基督，高舉耶穌基督，唔係我哋自己個婚姻美滿就好咯。我哋個婚姻係為咗天國嘅緣故，大家有個共同目標、共同目的嘅時候咧，咁就冇咁容易感情用事，
都冇咁容易失敗咧，都冇咁容易自卑。所以聖經所講嘅一個上帝做男做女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讓佢哋二人成為一體咯。所以呢個就係一個生活嘅原理嚟嘅。我哋跟住聖經去做嘅時候，我哋追求嘅，我哋按住聖經嘅去追求，唔係咧話我哋自己想個婚姻係點樣，而係上帝想我哋每一個人喺婚姻裏邊咧點樣去活出嗰個多國之母、多國之父嗰個嘅身份。我哋要翻返個原理嘅裏邊咯，嚇。其實咧好重要一樣嘢，每一個人咧個婚姻都有進步嘅空間，或者而家我哋個狀態咧都係可以有個進步嘅空間。即係譬如講嚟，而家係單身嘅，可能將來上帝會話你預備配偶啦。而家我哋喺個婚姻狀況裏邊，可能係膠着嘅，大家個彼此相愛嗰樣嘢唔係好殷勤嘅，但係即係我哋都係有進步嘅空間。只要我哋翻返去聖經嘅原理度，我哋咧懂得點樣去禱告啦，點樣去愛彼此啦。除咗呢個方向走，其實咧我哋一男一女生活嗰個生活個方式都係按住主嗰個原理去做。我哋個目標就係為咗個原理就係咩咧？我哋用我哋嘅婚姻去榮耀我哋嘅上帝。無論而家我哋情況係點樣都好，係好又好，係壞又好，神都喺當中會有祝福我哋。最緊要就係話咧，當我哋知道上帝想我哋點嘅時候咧，我就點樣去做；上帝點樣講嘅時候，我就點樣去做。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夫婦關係咧得到醫治嘅一個好重要嘅開始。我哋按翻住聖經嘅原理，咁我哋睇幾節經文啦。我哋睇創世記第2章嘅第18節到第25節，講到初咧點解咧會做一個女人去幫助亞當啊？2章嘅18節，嗰個耶和華說：那人獨居不好，我要為他做一個配偶幫助他。講到咧講到上帝睇到亞當嗰個需要啊，而唔係亞當話求上帝去幫佢預備一個配偶啊。上帝睇到呢個人獨居不好啊，上帝看每一樣嘢做出嚟都係好嘅啊。做第一日做完之後話看甚是美好，第二日做完都係看甚是美好。但係當佢做咗人之後咧，發覺呢個人獨居咩啫就不好啦，所以咧就要做一個配偶。而個配偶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咩？係幫助佢嘅嚇。配偶個角色咧就唔係去主導佢，而係咩啊？做一個輔助者幫助佢。跟住耶和華就用土啦所造成嘅野地各樣嘅走勢、飛空中嘅飛鳥都帶到呢個人面前，叫佢叫咩名嘅時候咧，就改嗰隻動物叫咩名啦。跟住咧就第21節佢話耶和華使他沉睡，佢就睡着了嚇。呢個第一次有麻醉喺聖經裏邊嚇，瞓着咗啦。跟住咧就攞咗條肋骨出嚟，跟住咧用啲肉咧合埋一齊，跟住咧就用呢個人身上嘅肋骨咧就做成一個女人，跟住咧就帶到佢嘅面前，就好似啲動物一樣喎，都係咩啊？帶到亞當面前，叫亞當幫佢改名。跟住那人就説：這是我骨中之骨，肉中之肉，可以稱他為女人，因為他是從男人身上取出來。呢度講到咧喺肋旁個肋骨攞出嚟啦嚇，就好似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喺十字架上高完成咗救恩，啲人證實佢嘅時候，嗰個兵丁就用支矛去刺佢嗰個肋旁，咁啊肋旁嗰度流出咩啊？流出血啦，跟住流出水。其實呢個就預表咗耶穌基督為到教會嗰個犧牲、嗰個辛苦嗰個嘅信息，所以就稱為女人啦。跟住就係24節好重要，就係因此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聯合，二人成為一體。啊，呢個個夫婦嘅關係咧，係比父母個關係咧更加嘅看重。上帝話咩？夫婦要離開父母，二人成為一體。啊，呢個好重要一樣嘢咧，唔係話兩個嘅完全嘅人啊，呢個唔係話兩個完全人，而係當二人成為一體嘅時候咧，咁就完全啦。所以呢個就係上帝嗰個心意咯。佢做人嘅時候，做男做女，讓佢哋二人成為一體。跟住25節佢話當時夫婦赤身露體，並不羞恥嚇。呢個咧，因為未有罪嘅時候咧，佢哋看大家嘅時候咧，赤身露體都唔會羞恥。其實就講咩嘢咧？就話佢哋願意係讓對方知道自己嘅軟弱啊。每一樣嘢咧係收埋嘅，每一樣嘢咧就唔俾對方知。但係當個罪進入咗嚟之後咧，而家咧我相信大家都對配偶嘅關係都好咧，都有啲嘢對方會唔知嘅啊，或者對方有啲嘢佢都唔想俾你知嚇。所以就唔可以做到一個赤身露體都唔羞恥呢個嘅地步咯。跟住去到第3章6節啦，嗰個罪進入嚟嘅時候，話於是女人見那果子嘅樹好作食物，又悅人眼目，且是可喜愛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來吃，又給了佢嘅丈夫，佢嘅丈夫都吃咗啦。跟
跟住義人嘅眼睛就明亮啦，知道自己係赤身露體，就拿無花果樹嘅葉子為自己去編。跟住咧就犯咗罪啦，墮落咗啦。跟住咧就開始互相去彼此嘅咩指責啦。咁亞當先就話咩？那人就説：你所賜俾我與我同居的女人，她把樹上嘅果子給我，我就吃了。跟住即係互相怪責啦。亞當就話：上帝啊，你賜俾我嗰個女人啊，同我一齊住嗰個，就將個果子俾咗我食。大家互相去推搪咯。跟住女人就怪條蛇啦，話條蛇去引誘我，叫我食咗個禁果。所以上帝就去唔係咒咗佢哋，而係咧就係判斷咗佢嗰個罪，就話又對女人説：我必多多嘅增加你懷胎嘅痛苦，你生產兒女嘅時候必多受痛苦，你必戀慕你嘅丈夫，你嘅丈夫必管轄你。所以就話講到佢哋嗰個要呢個姊妹就要懷胎啦，有呢個生產之苦，同埋咧佢哋要戀慕丈夫咯。同埋咧，丈夫咧要管轄佢，所以咧就個光景就跌落到呢個兩人互相嘅管轄啦。其實原本係太太冇條件咁樣去順服丈夫嘅，丈夫咧都係冇條件咁樣去愛太太，去體恤佢、保護佢。但係而家咧就因為個罪嘅問題，就變成咗呢個管轄啦，同埋呢個戀慕咯嚇。咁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夫婦醫治啦，就係講到個分題就係多國之父同埋多國之母嚇。咁來源喺邊度咧？就喺創世記第17章嘅。創世記第17章，大家可以打開聖經睇下。佢話亞伯蘭俯伏在地，神又對他説：第3節、第4節佢話：我要與你立約，你要作多國之父。嗱，大家記得亞伯蘭個名解出嚟就係一個尊貴嘅爸爸咁嘅意思。亞伯蘭就係一個尊貴嘅爸爸。跟住亞伯拉罕個名解出嚟咧就係一個多國之父啊。咁其實好諷刺嘅，嗰陣時亞伯蘭99歲都未有子嘅嚇。佢個名係叫做尊貴嘅爸爸，跟住上帝同佢立咗之後，同佢改個名仲更加好笑，就係咩？你要作多國之父啊，好似好諷刺佢咁。佢而家連自己嗰個仔第一個仔都冇嚇。從此以後，你嘅名不要再叫亞伯蘭，要叫亞伯拉罕，因為我已經立你作多國之父。我必使你嘅後裔極其繁多，國度從你而立，君王從你而出。跟住就同撒萊講啦，撒萊呢個名就係公主咁嘅意思，原文係公主咁嘅意思。佢話：你嘅妻子撒萊也不可叫撒萊，要變撒拉。撒拉又可以解公主，又可以解多國之母啊。所以就係變咗多國之父。撒拉就變咗多國之母。佢話：我必賜福給你，又要咧使你咧得一個兒子。我要賜福俾佢，佢要作多國之母。必有百姓嘅君王從佢而出。咁我知道呢個講主耶穌基督啦，都係喺呢個亞伯拉罕嗰個家譜裏邊走出嚟。所以就亞伯蘭就成為咗咩多國之父，亞伯拉罕咧就成為咗多國之母。咁呢個就係一個婚姻上高咧，好似好完美嘅一個嘅例子咯，讓我哋睇得到嚇。咁我哋父親嘅要做咩多國之父啦，我哋姊妹嘅要做多國之母啦。其實婚姻咧係人喺我哋肉身上高咧存活嘅時候咧，一個好重要或者好需要嘅關係嚟嘅，又可以講係個咩最親密、最親近嘅關係。一旦婚姻出咗問題咧，其實嗰個痛苦咧係叫人好難受。所以如果婚姻出現咗一啲好嚴重嘅問題嘅時候咧，其實用人嘅方法咧係解決唔到嘅。我哋坊間有好多咩夫婦學啊、輔導學啊，或者坊間有好多讀嗰啲書啊咁樣。咁但係咧如果個問題已經係好深啦，或者個問題個時間應該好長嘅話咧，其實中間呢啲咁嘅輔導學啊、夫婦嗰啲學習嘅東西咧係冇乜用嚇。其實我哋成日話一句説話咩？愛情唔係講對定講錯嚇。其實咧，如果我哋已經個婚姻上高已經亮起咗紅燈嘅時候咧，我哋只有耶穌基督死而復活嘅大能、聖靈嘅幫助，先至可以將我哋嘅婚姻挽回翻過嚟。咁我成日記得有一句説話喺我自己心裏邊就係：上帝就係使無變為有嘅上帝嚇，即係以前冇嘅而家可以有嘅，以前佢唔愛我嘅，佢而家可以愛翻我。上帝都可以改變佢個心咁樣做，同埋佢都係叫死人復活嗰個上帝咯嚇。死咗嘅婚姻都可以咩？都可以復活翻過嚟。所以人嘅愛情同埋我哋個心靈係喺埋一齊嘅，所以一個婚姻如果真係要翻嚟嘅話咧，我哋只有時有咩就係我哋人做嘅有好有限，我哋一定要靠聖靈，讓聖靈咧去改變我哋嘅心。
神就是愛啦，所以聖靈就係嗰個愛嘅根源嚇。讓聖靈咧再一次賜下嚟喺我哋嘅婚姻裏邊有愛，讓我哋咧可以咧繼續去互相彼此嘅相愛。所以其實上帝做人做男做女係為咗賜福俾佢哋，讓佢哋咧有愛情。所以我哋每個人都要翻去到神面前，去到神面前嘅時候咧，嗰個愛情先會翻嚟。咁你話啊，唔係喎，而家我未結婚喎，仲係單身啊，咁點樣咧？其實單身嘅時候咧，佢喺當中係一個恩賜嚟嘅。我記得我講哥林多前書都講過，保羅就話單身其實係一個恩賜。單身嘅情況而家咧可以做好多結咗婚嘅弟兄姊妹做唔到嘅嘢，但係咧我哋要等候啦，上帝咧可能為你預備另一個配偶，唔係話咧我哋單身就可以中意呢個唔中意呢個，而係我哋每一件事都要咩睇下上帝點樣去安排咯。婚姻一樣啦，有時咧喺一個好冷冰冰嘅時候，我哋希望上帝再重新去點燃起嗰個愛嘅火花，去恢復翻咯。我哋喺聖靈嗰度去攞到嗰個愛咯。其實所有傷口咧，我覺得係都可以痊愈嘅，每一個傷口都可以痊愈，每一個唔好嘅回憶都可以忘記得到。但係最緊要就係我哋要學識點樣去和解同埋互相去體諒。有時咧，我哋會專注錯咗嘅嚇。我哋會專注錯咗喺對方嘅唔好嘅地方啦，或者有時會專注錯咗喺我哋一啲自己嘅一啲有嘅權利裏邊啦。其實都係講緊一個自我嘅一樣嘅東西啦。我哋反而要學習一樣嘢，就係我哋專注翻喺神嗰度啊，唔好專注喺對方嘅唔好嘅地方，專注喺神嗰度，亦都唔好睇自己嘅條件，亦都唔好睇婚姻裏邊嗰個矛盾。我哋專注翻喺神嗰度，神就係叫嗰個唔可能嘅變成可能嗰個。我哋咧要接受上帝俾我哋嘅愛，用上帝嘅愛咧去愛我哋對方。咁今日咧我有3個大分題嘅，第一個分題就係講到婚姻裏邊有無限嘅祝福同埋應許。第二咧就講到二人成為一體。第三咧就講到婚姻或者個感情實際嘅答案，即係每個唔同嘅階段裏邊，我哋咧會有啲咩嘅聖經俾我哋嘅教導，讓我哋去明白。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婚姻裏邊咧帶嚟呢個無限嘅，我寫錯咗，應該係祝福啊，我寫咗福音，無限嘅祝福同埋呢個應許嚇。頭先我講過啦，我哋就咩多國之父多國之母。頭先都講過咧，就係好似亞伯拉罕同埋呢個撒拉一樣，上帝話你哋要成為多國之父多國之母。上帝配合一對男女嘅時候咧，其實係計劃咗用佢哋咧成為多國之父多國之母。其實我哋要恢復翻呢一個咯嚇。我哋婚姻係一個祝福嘅泉源嚟嘅，兩個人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係互相嘅影響，同埋咧兩個家庭咧都會成為一個結合。我哋咧上帝嘅祝福就藉著呢個家庭去延伸開去。所以其實如果有夫婦個關係好嘅話咧，其實對教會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嚇。個例子就好似牧師同師母啦嚇。牧師成日話啊，師母係叫佢幫助者嚇，咁佢哋一齊去同工，一齊去建立教會，一齊去宣教。咁你睇到啦，佢哋都係好幸福美滿嚇。咁啊，牧師講呢篇道嘅時候，佢話佢知道點解上帝會祝福佢屋企啦，就係因為佢咩？佢就要真係去宣講上帝嘅話語，佢要建立教會，所以咧上帝俾一個好嘅見證佢，讓佢哋可以宣講。所以上帝喺每一個人個生命上面都有個計劃咯嚇，唔係單單係一個愛情嘅故事，而係真係喺當中我哋互相去幫補啦，彼此去幫助啊。嗱，多一個人咧唔可以生養嘅嚇。所以一定要一對夫婦，一齊咧去生出靈魂下一代，去拯救、去醫治嗰個靈魂。所以咧，其實夫婦嗰個角色係唔同，大家去互相去幫補。咁咧，如果有人話啊，如果咁樣我另一半唔係信徒，或者係一個好軟弱嘅信徒，咁點算咧？我哋就唔好去深究呢樣嘢，佢就當佢係一個未信嘅人咯。當佢一個未信嘅人去看待佢，去着重佢嘅靈魂，同埋你自己更加嘅去愛主嚇，你更加喺佢面前咧見到你嗰個好行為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因着你嘅好行為咧有機會去認識呢個主，所以去嘗試去拯救佢嘅靈魂咯。我哋咧唔好咧就覺得咧冇乜出路咁樣。咁未婚嘅又點樣咧？未婚會唔會覺得唔知結咗婚會點樣咧？其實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學習。點樣讓上帝去幫助我哋揾我哋嘅配偶？好似頭先嗰節經文一樣啦。亞當那人獨居不好嘛，神又話要為佢預備一個或者做一個人去配合佢幫助佢，所以係神主動嘅。
我哋有時唔係靠我哋自己話我中意去邊個愛邊個追邊個，而係上帝為我哋去預備呢一樣嘢。所以第一樣嘢就係講到咩呢？我哋多國之父、多國之母，其中一個嘅應許，多國之父同埋多國之母嘅應許嚇，即係男嘅、女嘅有唔同嘅角色。第二樣嘢就講到呢，我哋要家庭，我哋個家庭啦嚇，兩個人加埋一齊就家庭啦。家庭咧要福音化，家庭要福音化。家庭福音化咩意思咧？就好似亞伯拉罕啦，同撒萊啦，咁佢生咗就係嗰個應許之子就係以撒。以撒咧就係帶嚟好多祝福啦，因為佢爸爸俾佢嘅祝福。跟住以撒咧就生雅各，雅各大家都知啦，係一個比較軟弱嘅人啦，同埋好中意去爭一啲嘢。但係咧佢好着重嗰個長子嘅名分嚇，雖然佢好狡猾，呃咗嗰個長子嘅長子權，但係佢都係好着重嗰個長子。跟住上帝就幫佢改名咧，改做以色列啦。以色列就係咩啊？與神勝過神咁嘅意思嚇。以色列個意思就係咁，跟住咧就係12個支派咧就係由佢而出。咁最後咧喺創世記講到呢個約瑟，約瑟咧就係嗰陣時咩？就係埃及嘅宰相。當時嚟講，埃及就代表咗成個世界。所以睇唔睇到話成個家庭由亞伯拉罕去到以撒一代，跟住去到雅各，跟住去到約瑟。所以咧每一個人咧都係繼續成就嗰個應許。當上帝應許話你要成為多國之父、多國之母，咁佢個家庭就不斷咁喺度係成就緊上帝俾佢哋嗰個祝福啦，同埋嗰個應許。咁所以我哋要為我哋屋企人多多嘅嗰個救恩去祈禱嚇。特別係我哋有時我哋信咗啦，我哋家族啦，或者我另一半嘅家族未信嘅時候，我哋咧要去為佢傳福音啦嚇。咁第三就講到咩咧？我哋要地區福音化。第三就講到我哋地區福音化，意思就係話咩咧？就係好似各位唔好限制咗神嗰個作為咯嚇。當時亞伯拉罕就喺創世記已經係咩咧？就好似迦南地嘅一個王子一樣嚇。咁另外咧就譬如喺新約裏邊啦，亞居拉同埋百基拉咧就咩幫保羅去將個福音傳俾外邦人。所以咧就唔好睇自己個條件嚇，唔好話究竟我哋屋企有小朋友好，冇小朋友好。其實咧，上帝會用我哋每一個人嗰個獨特嘅情況咧，去成就佢要做嘅事，成為嗰個地區福音化一個好重要嘅力量咯。就好似亞居拉同百基拉一樣啦，佢就係幫阿保羅將個福音傳俾外邦人，成為咗咧喺福音上高保羅一個好重要嘅伙伴。咁其實香港基督生命堂都係喺我屋企個小組慢慢咁樣變出嚟，所以上帝就會用一個夫婦啦，同心咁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咁就會生出好多屬靈嘅孩子。所以我哋喺呢個福音化呢件事上高，我哋為呢樣嘢去禱告咯嚇。上帝咧會使用我哋每一個，跟住咧就係祝福列邦咯嚇，成為列邦嘅祝福，列邦嘅祝福。列邦嘅祝福，列邦嘅祝福。講到咧就係話兩個人結婚就會祝福列邦萬民嚇，唔係咧我哋能夠做啲咩或者唔能夠做啲乜嘢。其實我哋先俾上帝去使用，我哋先有一個眼光，我哋揀一條路嘅時候嚇。其實軟弱嘅彼得一起來講道咧，就有3000人信主啊！耶路撒冷開個教會就喺當中去開始咯。其實我哋一對夫婦咧，我哋要恢復翻上帝起初做我哋一男一女嗰個嘅榮耀嚇。我哋咧要進入嗰個4大福音化嗰個應許嘅裏面嚇。咁我哋夫婦都係因為呢個應許有同一個命運、同一個基業嘅時候，其實兩個人中間咧就有一啲咩啊，一齊去追求嘅東西。咁呢樣嘢咧就係我哋恢復翻上帝叫我哋做嘅嘢。咁上帝叫我哋喜歡嘅就去愛啦，上帝叫我哋咧忘記嘅就忘記嗰啲仇恨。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呢個伴侶咧，就係上帝話我哋預備一齊去榮神益人建國嚇，成為咧地上高我哋最好嘅一個同工嚇。唔係話單單係一個夫婦關係，而喺個屬靈裏邊咧都係咩啊？都係彼此嘅幫助，彼此嘅去扶持。愛咧喺聖靈嗰度嚟嘅嚇，
神起初做人嘅時候咧，就將個專注點就擺咗喺裏邊。當我哋關注上帝嘅時候咧，上帝咧亦都會係為你開門嘅。上帝嘅愛係最美好嘅，讓我哋咧喺活喺個愛嘅裏邊嘅時候咧，我哋能夠享受一切。有時我哋夫婦耐咗啦，可能咧就感情淡咗又或者咧我哋喺當中咧就會有啲摩擦啦，大家咧互相去對傷害對方。但好重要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個心係擺翻喺上帝面前嘅時候，當聖靈光照我哋嘅時候，我哋一起去仰望上帝、愛神同埋順服神嘅時候咧，神自然就會賜下兩個人咧唔可以分開嗰一個嘅感情。我哋唔係話強調愛情嗰個偉大，都唔係強調人嗰個偉大，而係強調上帝會愛我哋，會保守呢一段婚姻，讓我哋咧白頭到老。所以其實個原則就係二人成為一體咯。二人成為一體就要恢復翻同一個嘅生命嚇。所以第二點我哋就會講二人成為一體，就係頭先所讀嘅經文啦，《創世記》嘅第2章第18節到第25節啦，大家都讀咗啦。二人成為一體，但係咧就唔會喺當中羞恥。咁就呢個就講到一樣好緊要，就係我哋知道上帝係愛我哋，亦都係愛我哋嗰個伴侶嚇。我哋睇翻以弗所書啦，以弗所書講到5章第22節，以弗所書5章第22節。佢話大家都好熟噶啦，你哋作妻子嘅就應當順服自己嘅丈夫，如同順服主，因為丈夫咧係妻子嘅頭，如同咧基督係教會嘅頭，佢又係教會全體嘅救主。教會咧點樣順服基督，妻子也要怎樣順服丈夫。呢度講到咧就妻子嘅要順服丈夫，第22節意思就係話咩？唔係話我哋唔係一條死守嘅規矩嚟嘅，而係就係話我哋順服主。你睇咪都話？當順服自己嘅丈夫，如同順服主，所以我哋係仰望主嚟做嘅嚇，唔係睇人，亦都唔係睇你丈夫嗰個環境好定唔好，而我哋仰望主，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個原理。我哋仰望主嚟做，願意咧去順服丈夫，好似順服咩啊？順服主一樣。跟住就話丈夫係妻子嘅頭，好似咧教會咩？係基督係教會嘅頭一樣，又係教會嘅救主。教會怎樣順服基督，妻子也要怎樣順服丈夫。講到呢個唔係命令咯，係帶出嚟一個生命嚟嘅，一個喜樂嘅、願意聽從嘅，就好似理所當然咁嘅意思。跟住就27節佢話，第26節先話，要用水藉着道把教會洗淨，成為聖潔，可以獻俾自己做一個榮耀嘅教會，毫無玷污、皺紋等類，乃是聖潔沒有瑕疵嘅。講到呢個耶穌基督為到教會嘅犧牲咯，流出呢個寶血嚇，用佢成個生命去買贖呢個嘅教會，就係我哋呢一班蒙恩嘅罪人，呢個無條件嘅大愛。跟住就講到丈夫嗰個要做嘅嘢啦，丈夫也當照理咩愛妻子，如同咧愛自己嘅身子。嗱，冇人唔愛自己嘅身子嘅嚇，咁好自然嘅一樣嘢。愛妻子就係咩愛自己啦嚇，冇人咧恨惡自己嘅身子。種咩保養顧惜，就好似基督代教會一樣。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二人要離開父母啦，與妻子聯合，二人成為一體。成為一體就係咩咧？成為一個祝福嘅一對嘅夫婦啦，去祝福我哋嘅父母啦，祝福我哋嘅孩子啦，同埋祝福我哋身邊嘅人。咁你問下點樣係愛咧？點樣去叫順服咧？意思就係話兩人成為一體嘅時候咧，就愛就好自然嘅啦。即係大家就會咩啊？多諗對方嗰個嘅處境，多諗對方嗰個嘅需要，就少諗自己嘅需要。愛咧係同嗰個順服係擺埋一齊。唔係話冇要求，而係咧喺當中我哋願意咧去按住主俾我哋嘅，我哋愛主所愛，恨主所恨嚇。所以但丈夫係自然咁愛妻子嘅。當妻子順服佢嘅時候，佢就好似基督嘅愛一樣。因為咧佢咁樣愛佢嘅時候咧，佢一個犧牲嘅愛去愛妻子嘅時候咧，妻子係自然會順服嚇。所以其實係一個圓圈咁樣咯嚇。一方面有愛，一方面有順服。咁其實呢度講到咧，可以再細分幾樣嘢。我哋喺二人成為一體嘅裏邊，我哋可以睇第一樣嘢係我哋個心靈嗰個嘅。我哋喺心靈裏邊咧，我哋要去聯合。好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
我哋唔好太多自我嘅地方嚇，唔好有太多自我嘅地方。我哋唔合一咧，好多時咧就係睇咗自己嚇，就睇唔到對方嗰個嘅需要嚇。咁咧，我哋要擺低自己啦，多多去企喺對方嗰個角度去諗嚇。咁有時譬如有時太太太叻啦，個丈夫會唔會妒忌佢咧？其實我哋唔應該妒忌佢嚇，我哋二人成為一體。佢叻係咩啊？係我嘅榮耀。或者有時調翻轉啦，可能你一方面有好強嘅時候，我哋咧都唔好喺當中有一個嫉妒嘅心嚇，我哋都唔可以係因為呢樣嘢去自卑咯嚇。所以其實人真係要同神和睦咗先，佢先可以咧同自己和睦，跟住咧就可以咩真真正正同愛我哋嗰個人去和睦嚇。人嘅愛咧唔可以冇神嘅，一定要有神介入喺個裏邊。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二人成為一體嘅時候咧就冇控告咯。我哋就唔會再好似當亞娃犯咗罪之後咩啊，你控告我，我控告你，而係當中咧我哋會有保護裏邊。當心靈合一嘅時候，我哋唔係話我哋一齊返教會啊，一齊祈禱咁啊叫合一咯。而係真係我哋大家互相咧唔怕俾對方知道自己嗰個嘅醜陋啊，而係願意好似未犯罪之前，大家都係赤身露體，都係願意咩啊？但係唔會覺得羞恥。點解咧？因為對方唔會控告你。當佢唔會控告你嘅時候咧，你就會咩覺得你係受到保護咯。所以其實夫婦之間咧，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唔可以彼此嘅控告。人哋控告你個妻子冇問題，但係你做丈夫嘅話，你千祈唔好咧去控告你另外嗰一半。你反而咧就要企喺佢嗰邊去保護佢嚇。咁所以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講到係要恢復翻就係我哋嗰個心靈嘅合一啦。第二樣嘢要恢復咧就係一個冇控告同埋有一個保護啦。第三先講到咩咧？我哋一齊去同工或者侍奉。我哋恢復咗頭嗰兩個先啦。第一個就係我哋嗰個心要合一啦。第二就係講到咧我哋嗰個心靈合。第二就係講到我哋唔控告同埋保護。當我哋有1加2嘅時候，我哋先恢復咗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先可以一齊嘅去侍奉，一齊嘅同工同埋一齊嘅去禱告。做嘅時候咧，都唔係話我哋去 task oriented 啊，唔係講嗰個事工性或者完成一件事，要咁樣做先至好嘅意思。而係我哋當中我哋有個交通啦，有個交感，我哋互相去分享自己個睇法。我有咁嘅蒙恩嘅睇法，你有咁嘅蒙恩嘅睇法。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禱告嚟嘅嚇。我哋咧就唔係着重嗰個結果，而係着重當中咧我哋去建立我哋個夫婦嘅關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講到心靈第一個嘅心靈嘅合一。咁夫婦有其他幾個合一嘅。第二講到咧就係我哋嘅肉身嘅合一。肉身合一咧就講到咧夫婦嗰個身體嗰個嘅接觸啦，嗰個性嘅關係呢樣嘢咯嚇。即係我哋喺個上帝嘅婚姻嘅裏面，我哋先至可以進入呢個蒙福嗰個嘅身體嗰個嘅合一嘅關係嘅裏邊。所以頭先第一個就係心靈啦，有電冇聲，心靈嘅合一，跟住就係肉身嘅合一。講到咧喺婚姻嘅裏邊咧，其實我哋係會蒙恩生出個後代嚇。咁其實好重要一樣嘢，我哋知道男女嗰個生理係好唔同嘅嚇。男性咧就好主動嘅，或者好緊要嘅，但係女性就會比較被動啲嘅。佢係要慢慢咁樣得到嗰個滿足。所以咧，我哋喺當中我哋去彼此嘅去相愛啦，同埋彼此嘅去遷就嚇。咁讓我哋喺個婚姻嘅裏邊，喺個肉體嘅裏邊咧都可以合一。其實當我哋個生活好嘅時候，我哋性生活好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兩個人咧咪連埋喺一齊。記唔記得保羅講咩啊？當我哋同一個妓女咩啊喺埋一齊嘅時候，就係我哋靈魂都咩啊都係喺埋一齊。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一個最親密嘅關係嘅裏面，我哋一定要喺個婚姻呢個承諾裏邊先至許可咯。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兩個人都得唔到益處。但係好重要一樣嘢咧，就唔好受到控告嚇。我哋喺婚姻面前嘅時候，我哋係喺人面前啦，喺上帝面前啦，喺天使面前宣告咗我哋彼此相愛，終身成為伴侶。願意咧係保守對方、愛對方，同埋咧唔會咧係做一啲嘢去傷害對方。
我哋去按住聖經嘅原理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會咩越嚟越像對方啦，同埋咧會越嚟越咧喺當中我哋有個美好嗰個嘅生活，神就頓出一個美好嘅例子俾我哋啦。第三咧就講到咧就係我哋人際嗰個合一，人際合一。人際合一咧就係話唔單止我哋夫婦啦嚇，就係二人成為一體嗰個形象嚇。咁有時咧我哋無論諗乜嘢啊，做乜嘢咧，都可能咧知道對方係諗啲乜嘢，想啲乜嘢嚇。好重要一樣嘢咧，我哋知道，譬如才德嘅婦人咧，我哋講過啦，喺箴言書佢話才德嘅婦人，佢嘅丈夫喺城門口與本地嘅長老同坐，眾人咧都係認識佢哋，所以咧讓呢個丈夫係咩賢德嘅婦人，讓呢個丈夫咧係有面子嚇。人哋講你丈夫壞話又好，講你太太壞話又好，但係你千祈唔好咧加埋把嘴落去嚇。我哋要尊重翻佢，我哋咧要保護翻佢嚇。呢個合一嘅關係就係喺人哋面前睇到嚇。弟兄咧要愛妻子啦，要細心啦，有時唔可以粗心大意啦。就譬如有時啲咩婚姻紀念日啊，或者生日啊嚇，我哋要記得啦。有時咧有心嘅時候可以買一份禮物送俾對方啦，俾啲驚喜佢啦嚇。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咧，我哋其實我哋年紀大咗咧，我哋啲老夫老妻咧就越嚟越少呢啲咁嘅東西嘅。咁但係咧其實都係唔係靠物質咯，而係真係多去感受咯嚇。咁其實成熟嘅愛咧係咩？時常保護啦，時常同佢有一個同感啦，好容易就滿足，唔需要有啲咩特別嘅安排。其實我哋懂得接納對方啦，懂得去愛對方。當對方被接納嘅時候咧，佢先至可以改嘅嚇。如果未被接納嘅時候咧，佢係冇辦法改得到。所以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肉身嘅合一啦、心靈嘅合一啦，同埋呢個人際嘅合一嚇。咁跟住咧，我哋喺唔同嘅情況，我哋有唔同嘅答案咯。咁當中我哋冇單身嘅肢體啦嚇。首先第一就係講單身嗰啲啦嚇。單身嘅時候應該點樣咧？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記得我講過，單身其實係一個恩賜嚟嘅嚇。單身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做到好多咧，我哋結咗婚嘅弟兄姊妹做唔到嘅嘢嚇。咁咧我哋佢當然啦，為到佢另一半咧要禱告啦嚇。當佢關心上帝嘅福音嘅時候，關心教會嘅事嘅時候，願意愛神愛人嘅時候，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咩啊？上帝為佢預備一個配偶咯嚇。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唔係話佢想要乜嘢，而係上帝為佢安排嘅係乜嘢嚇。上帝喺時候啱嘅時候咧，就會咩同佢撮合呢一段嘅婚姻啦。所以我哋要靠近好多肢體，可能喺個大谷裏邊去揾一啲異性嘅朋友嚇，就喺大谷裏邊去 observe 下佢嗰個情況係點樣先。首先係咁樣，跟住咧就好似波亞斯去睇路德一樣嚇。佢仔細去睇下呢個女子係唔係適合自己？唔好淨係睇個外表咯嚇，因為成日話咩情人眼裏出西施嚇，要多着重係佢嗰個品格啦，佢個品行啦，或者對人處事嗰樣嘢咯。跟住真係想追嘅時候咧，就會進入一個大圈子度變咗一個小圈子啦嚇，即係可能係兩三個人啦，或者三四個人啦嚇，俾時間啦，俾佢去溝通啦，俾佢去明白啦。可能多打電話去俾佢啦嚇，晚晚打個電話啦嚇，唔打好似唔安樂咁樣啦嚇。咁另外就係開始去最後就係尋求，最後咧就可能問下啲屬靈長者啦嚇，屬靈長者啦，牧師啊或者長老啊嚇。咁呢個人啊當局者迷，旁觀者清，希望咧當中幫到去選擇佢嘅配偶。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咩咧？即係啲已經離咗婚嗰啲。離咗婚嗰啲咧，其實再進入婚姻咧，真係要小心咯嚇，要仔細咁樣去考察。我嘅經驗話俾我知咧，我識嘅朋友又好，或者親戚都好，其實如果失敗過嘅婚姻咧，你再入翻去嘅話咧，可能會再失敗嘅嚇。即係我識有啲人係兩段婚姻都係失敗，咁到而家今時今日都係冇婚姻嚇，所以就要小心啦嚇。我哋其實上帝叫我哋唔結婚，其實係一個保護嚟嘅，因為喺當中上帝會有憐憫，同埋喺當中我哋要被動一啲咯，即係唔好太過主動去揾另一半嚇。
第三就係咩咧？我哋要靠近肢體啦，好似未結婚一樣啦，都喺肢體入邊喺教會裏邊去揾。咁當你揾到嘅時候咧，最緊要第一個條件就係佢一定要係信徒，一定要係信徒。如果未信嘅話咧，等下先可能帶佢翻教會先，讓佢咧去認識呢個福音。因為我哋講過啦，咩信徒不信咩不能同負一軛。你已經進入第二段婚姻啦，你之前個婚姻已經失敗過。咁其實如果第二段婚姻更加困難嘅時候咧，所以一定要揾翻一個信徒喺當中。我哋唔好話求求其揾咗就算，因為如果咁樣嘅時候咧，你會再一次進入個失敗裏邊。好慎重咁樣咧，牧師就提到話，一定咧要去同屬靈長者去溝通啦，或者有啲蒙恩嘅弟兄姊妹，讓佢哋知道去祝福佢哋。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咧，神嘅話係保護我哋啦。總之我哋將上帝嘅話咧擺先唔係擺自己個喜好喺先。咁第三個層次就係咩咧？可能我哋有未信嘅配偶啦，或者一啲好軟弱嘅，即係信仰上高比我哋軟弱嘅配偶嘅時候點算呢？咁聖經有個例子就係提摩太嗰個媽咪啦，叫做友尼基啦。佢本身個丈夫就係希臘人嚟嘅但係咧，因為睇聖經我都知啦，佢從小就教導呢個提摩太聖經，所以佢喺佢父親裏邊咧係有個見證喺裏邊。所以咧，佢提摩太跟咗保羅去傳教嘅時候咧，佢都喺佢爸爸度冇咩好重嘅嗰個嘅反對咯。所以當係咁樣嘅時候咧，我哋信徒嘅時候，我哋首先要點咩？自己個角色上高，特別要被聖靈充滿。自己嘅角色上高，特別被聖靈充滿。就好似喺彼得前書佢講到話3章1節，佢話：你們作妻子嘅要順服自己嘅丈夫，這樣若有不順從道理嘅丈夫，他們雖然不聽道，也可因妻子嘅品行被感化過來。這正是因看見你們有貞潔嘅品行同埋敬畏嘅心。當我哋喺佢面前，我哋有一個貞潔嘅品行同埋一個敬畏上帝嘅心嘅時候，佢就會被你去感化。所以我哋一樣要順服㗎，就算佢比我哋軟弱都好，佢唔信都好。咁有啲嘢我哋都要去順服，但係當然啦，有啲界線嘅即係喺信仰上高，譬如話唔俾你交翻教會或者你唔俾你讀經，唔俾你祈禱，呢啲我哋就要拒絕。但喺其他地方都我哋讓佢去做翻佢應該做嘅丈夫嗰個角色。所以個優先次序要擺翻啱咯。譬如我哋去教會嘅嗰啲就唔會妥協㗎啦，或者我哋禱告嗰啲事我唔會妥協。但係其他嘅嘢我哋可以去妥協嘅時候就妥協。所以屋企裏面要有一個好重要有一個愛嘅氣氛啦，同埋一個喜樂嘅氣氛，同埋有一個基督化嘅氣氛。喺適當嘅時候，我哋可以同佢講一啲見證啦，譬如喺教會所領受到嘅道喺教會祈禱會裏面所領受到嘅事咁樣。咁第四就係咩咧？第四個 category 就係一啲蒙恩嘅夫婦啦，即係過咗一啲好幸福嘅生活嘅夫婦。因為蒙恩嘅夫婦咧，其實大家彼此相愛都係喺上帝嗰度嚟啦。上帝係愛，所以我哋先懂得點樣愛。所以其實佢好重要一樣嘢，一定係有一個異象喺裏邊。佢哋彼此嗰個情況一定係個異象裏邊。咁喺個異象裏邊嘅時候咧，我哋要去翻大家個共同點，就係嗰個應許同埋異象咯。應許同埋嗰個異象就係我哋成日講嗰個家庭福音化啦、地區福音化啦，同埋呢個世界福音化。當我哋大家彼此有個同一個追求嘅時候，同一個天國一齊行嘅時候，大家就有一個共同嘅點，就可以一齊去追求。咁唔需要揾一啲其他咩活動又好、興趣又好，因為大家都係追求緊神嘅國、神嘅義。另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要遵守翻頭先所講嗰個原理咯。嗰個原理就係咩啊？丈夫要愛妻子好似基督愛教會，為教會捨己。妻子要咩啊？順服丈夫就算你丈夫比你軟弱都好，你都要咩啊？幫助佢成為屋企嗰個頭同埋我哋要喺心靈上嗰合一啦，喺肉體上嗰合一啦，同埋喺個人際嗰個關係上嗰合一。順服神嚟到順服丈夫啦，順服神咧嚟到愛妻子咁呢個就大家個角色擺翻啱先，咁咧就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關係。第三就我哋要養育我哋嘅孩子啦兒女。
嗱，我哋蒙福，所以我哋嘅孩子都係咩？都係蒙福嘅嚇。我哋要帶住一個異象去睇我哋嘅下一代嚇。就算我哋單親嘅爸爸媽媽都要咁樣嚇。我哋蒙咗恩啦，所以我哋下一代咧都會蒙恩。我哋按住主嘅道去教養佢哋。父親有父親嘅形象，母親有母親嘅形象嚇。我哋盡咗我哋責任。最重要就係讓小朋友去遇見神咯，讓小朋友從小可以咩去認識上帝啦，同埋咧教導佢點樣去敬畏神嚇。咁跟住咧再進一步咧就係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去做領袖啊。成為教會嘅領袖，就好似頭先所講嗰個例子，亞基拉同埋百基拉一樣嚇，為萬人去禱告啦，去幫弟兄姊妹啦，將自己嗰個見證可以擺喺人面前啦嚇。其實好多時候咧，唔係一啲好成功嘅見證嘅，可能係啲好失敗嘅見證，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上帝喺失敗裏邊讓你行翻出嚟啊嘛。呢樣嘢就係我哋點樣去幫助弟兄姊妹。跟住最後就係翻去嗰個地區福音化。同埋呢個世界福音化呢樣嘢嚇，我哋慢慢兩個人會帶出嗰個二人合一嗰個力量啦嚇，無論係嗰個經濟又好，恩賜又好，將呢個福音傳到地極。所以我哋好似亞伯拉罕啦、撒拉一樣啦，又好似摩西嘅父母，或者好似施洗約翰嘅父母一樣，亦都係百基拉、亞基拉呢個福分啦。我哋恢復翻上帝俾我哋嘅應許個異象，讓我哋嘅下一代成為咩啊？上帝所祝福嘅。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去擔當呢個嘅領袖嘅職份，同埋咧成為地區福音化同埋家庭福音化嗰個核心嗰個嘅家庭。咁咧，所以就今日講到咧夫婦嗰個醫治，恢復翻嗰個原理，讓咧上帝喺我哋家庭裏邊咧賜下呢個福氣，亦都讓我哋咧夫婦咧更加嘅去彼此相愛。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會講到兒女嗰個醫治啦嚇，兒女嘅醫治點樣去生出呢個蒙恩嘅後代嘅一個嘅秘訣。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唔該。